係俾人陪佢嘅，係貓站咗個老婆。點解唔喐得嘅老豆？佢哋我哋啲日本貓種好大隻嘅啫。向前向後咯，點喐嘅？佢有士多啤梨車，有貓車嘅，睇下士多啤梨。影唔到個貓車啊！真頭先。係咪翻轉頭咧？唔停得。佢開咗冇㗎啦，要下一班車翻嚟先。我哋落先啱啱做。點解個站？喂。可能有影。我哋而家嚟到貴志村線嘅貴志站，係啦。我哋千里迢迢咧就嚟睇貓站長啦。我仲要做記錄。我哋原本咧就去咗嗰個熱刺角狩獵園，點知嗰阿毛咧爭15分鐘都唔俾我哋入。喂，阿肥啊！嚟影招牌啊！嗰站有招牌。又有士多啤梨嘅喎。